重頭戲6款海膽已經到齊，再配一個魚子醬添。放假啦！今日又嚟食我媽卡西啊！今日呢餐勁啦，有6款海膽。中意食海膽嘅朋友咧，一定要睇落去。店內環境咧非常之好啊！個頭盤幾咁精緻，即刻嚟翻轉海膽先，即刻就展開海膽嘅序幕啦！我唔客氣啦。好 creamy， 呢度嘅環境同氣氛咧真係非常之好。如果帶女朋友或者老婆嚟慶祝下生日啊、咩周年紀念嗰啲咧，完全 fit 晒。呢個大拖羅壽司望落去真係不得了，我唔客氣啦。佢可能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大拖羅壽司，真係超級肥美。俾大家睇睇個環境啊，北記貝壽司啊！一啲都唔韌，非常爽口，真係冇辦法唔再讚下佢啲擺盤，真係靚到不得之了。第一次喺我媽卡西入面食到有芋頭啊！但係呢個芋頭係超好食嘅，個面咧佢係炸過少少，入邊咧係勁腍，我係未食過咁好食嘅芋頭。重頭戲6款海膽已經到齊，再配一個魚子醬添。海膽嘅產地就係呢一度啦，成盒魚子醬俾埋你，不得了。俾大家睇下啦，係滿滿嘅魚子醬啊！咁多款海膽真係無從入手，睇到都口水啦。魚子醬加埋海膽咧，嗰種甘香係冇得解釋嘅，唔好俾佢停。中意食海膽嘅朋友咧，即刻訂位嚟呢度食飯啦！繼續去翻壽司環節，青魚壽司，我覺得頭先佢安排係好好啊！個海膽咧喺中段就拎出嚟俾你食咧，即係你唔會食到飽晒先食個海膽，所以呢個安排咧非常之抵讚嘅。非常爽口嗱，就算連茶碗蒸都係非常之咁精緻，所以有時食我媽卡西咧，我覺得每一道餸個擺盤咧，其實都好緊要，即係個擺盤做得好咧，你係成餐嘅心情都特別愉快。非常滑嘅一個茶碗蒸，係一個熱辣辣嘅海曼壽司，同埋佢切到咧四方形咁啦，好得意。嗱，淨係呢個蛋咧，可以欣賞下師傅嘅刀工啦，切得真係好鬼整齊。哇！呢個甜蛋望落好普通，但係食落去非常之冰凍，個甜度咧亦都係啱啱好。呢個算係我食過最特別嘅甜蛋。咁最後食埋呢一個抹茶嘅蕨餅咧，圓滿結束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海膽質素咧非常之唔錯，同埋每一道菜嘅擺盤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成件事咧係食得非常之開心舒服。所以如果你話同女朋友同老婆嚟慶祝生日又好，咩紀念都好啦，呢間非常之適合。所以如果有興趣預約呢間我媽卡西嘅話咧，即刻去 JFG 呢個網站。咁網站上面咧仲有好多高質嘅我媽卡西，快啲去睇下啦！